準媽媽應采兒今日出席活動，大家都話生女嘅媽咪會靚女啲嘅喎，你生仔定係生女啊？我覺得我係靚咗嘅，咁但係唔係有生雞仔嘅。咁老公陳小春咪好開心咯？佢開心啲，但係我又想生女喎，而家生多個，生多個。應采兒話會由上士幫 BB 改名，英文名雖然已經諗好，但係就唔會講。不過應采兒似乎已經幫仔仔改咗花名啦喎。叫陳大春，唔係我諗住叫陳春㗎，陳春 OK 咯，但係算啦，個春字都係俾人打㗎，因為佢細個成日俾人打。唔係春字係好奇怪咯，男人。你有冇嘔咧？有佢哋話男仔其實好啲，就反應冇咁大咯。即係前3個月可能有啲唔舒服，但係之後過咗就冇事啦。我唔係嘔啊好犀利，但係開放令到我心情好差。我兩至3個月，我係想殺人咯。聽到佢呼吸我都想殺咗佢。我好唔即係好燥底咯。即係你會覺得又唔係你生你知咩啊你？淨係鬧佢。同埋啲男人永遠都係好快啊，就得幾個月，你知乜嘢啊幾個月？即係你冇子宮，你唔好同我講嘢咯。你個肚唔係好大喎。其實喺下邊啊，4個半月咯。重咗幾多啊？我重咗4公斤。小春有冇跟翻啲大肚婆嘅禁忌，例如唔俾你揸鉸剪咁啊？都唔識呢啲，唔識呢啲啊？係啊，都係我話唔得或者得咯，跟住佢話咩都話我講嘅。唔係咁有啲真係最好唔好咯，即係鉸剪嗰啲都有係啦。係咯，咁第一胎順下啦，下胎就唔理噶啦。你生咗 B 之後會唔會少啲拍戲咧？我真係唔知會點，我都唔知我會係點樣嘅媽咪。但係小春想湊仔啊嘛，唔係佢想我出去係啦，咁但係唔得咯。你之後會唔會餵人奶啊？頂籠1個月，坐月嗰個月咯。之後真係我唔得啦，我覺得夠啦。唔係因為我哋都冇飲人奶啦，有咩問題啫？我未飲一樣咁高。冇事㗎，咪係咯，係咯，飲人奶好似你哋咁啊，唔係？我冇飲，因為你繼續餵人奶，繼續戒口㗎。係啊，我咁咪多，我減㗎，唔食得啊。唔得，我差唔多要飲酒㗎啦我。